各位小朋友、大朋友，大家好啊！我係八爪魚啊！今日我要同大家講一個故事，叫做年糕去海邊。有一日，年糕阿年同埋阿糕一齊去到海邊嗰度玩啊！究竟佢哋會遇到啲乜嘢有趣嘅事情呢？不如我哋一齊聽下故事啊！如果大家想聽到更加多有趣嘅故事，記得支持我八爪魚講故事頻道啊！八爪魚講故事，年糕去海邊。年糕去海邊嘅作者係艾田晴子，繪圖嘅係植垣報子，翻譯嘅係米雅。年糕阿年同埋阿糕去海邊嗰度玩啊！阿年就話啦：今日要玩個夠啊！阿糕就話啦：係啊，今日要玩個夠啊！耶！小朋友，你哋睇下，呢度就係鬧哄哄海岸啦。呢度有螃蟹先生、章魚伯伯同埋扇貝先生開嘅攤檔啊。佢哋售賣唔同口味嘅雪糕、刨冰同埋唔同款式嘅沙灘用品啊。仲有太陽傘、水泡同埋船可以出租添啊！阿年睇到呢個情景就話啦：哇，呢度好熱鬧啊！於是佢哋換上咗泳衣之後，就開始做熱身運動啦。因為佢哋想快啲去游水啊！年，一二三四，九，二二三四。係啊，熱身運動真係唔少得㗎。如果唔係，游水嘅時候肌肉就會好容易拉傷㗎啦。做完熱身運動之後，佢哋就撲通一聲咁跳咗落水裏面啦。耶！落水啦！落水啦！阿年同埋阿糕帶住個水泡喺海裏面飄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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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糕就話啦：好好玩啊！過咗一陣間之後，佢哋兩個就喺沙灘上面堆咗一座大沙丘啊！阿年就話啦：挖隧道啊，挖！啊，我見到阿糕啦！阿糕，阿年，玩到攰咗啦！阿年同埋阿糕就喺沙灘上面一瞓低，就嚟瞓一個烤年糕午覺啦。阿年就話啦：哈哈，俾太陽曬到熱辣辣咁啊！阿糕就話啦：哎呀，真係好舒服啊！瞓得真係飽啊！但係阿年一瞓醒覺就發現阿糕唔見咗啊！阿糕跑咗去邊啊？阿年左睇睇，右睇睇，喺呢個時候，阿年發現咗阿糕，佢就話啦：啊，喺嗰邊啊，阿糕！但係阿年走過去一睇，發覺嗰個根本就唔係阿糕，而係正喺度瞓緊午覺嘅吐司小姐啊！吐司小姐就問啦：
緊我咩事啊？阿年就話啦，冇啊，冇咩事啊。於是阿年又左睇睇，右睇睇，阿年發現咗阿高，佢就話啦，啊，喺嗰邊啊，阿高。走過去一睇，發覺嗰個根本就唔係阿高，而係着住海苔丁字褲，正喺度玩緊相撲嘅飯團啊！飯團大叫，嘿！其他觀眾就為飯團加油打氣，對飯團講：加油啊，加油啊，唔好認輸啊！阿年發現咗佢唔係阿高之後，就話啦：唉，又睇錯啦。於是阿年就向海嗰邊睇一睇，啊，點解會喺嗰邊㗎？阿高！阿年又過去一睇，發覺嗰個根本就唔係阿高，而係漂浮喺海上面嘅豆腐啊！豆腐就話啦：飄啊飄啊，隨波逐流，睇下能夠飄幾耐先。阿年發現咗佢唔係阿高之後，就話啦：唉，喂啊，點解又會睇錯㗎？於是阿年就游返去岸邊，返到去沙灘上面，大聲咁樣叫：喂，阿高！小朋友，你見唔見到阿年啊？佢而家喺邊一度呢？冇錯啊，佢就喺呢一度啊！阿年就喺度諗啦，阿高到底跑咗去邊一度啊？就喺呢個時候，阿年突然之間好焦急咁樣講：咦，呢度係邊度嚟㗎？原來阿年為咗揾阿高，四圍咁走嚟走去，結果就迷路啦。阿高啊，阿高啊！阿年忍唔住喊咗出嚟啊！喺呢個時候，海浪突然之間向佢嘅腳邊拍打過嚟啊！阿年見到有一個水泡漂浮到佢嘅腳邊，於是阿年就大聲咁樣講啦：係阿高嘅水泡啊！阿高喺嗰度啊！阿高坐喺遠遠嘅一塊石頭上面，向住阿年揮手啊！弊啦弊啦！阿哥嘅水泡俾海浪沖咗上岸啦，所以根本返唔到嚟啊！點算好啊？應該點算好啊？就喺呢個時候，海面上竟然出現咗一隻三角形嘅物體啊！而且仲直接向住阿高嘅方向逼近啦！鯊魚啊，係鯊魚啊！阿年真係好緊張啊，急死佢啦！好彩唔係鯊魚嚟㗎，而係舉躍先生啊！舉躍先生就話啦：年糕啊，你跑得太遠啦，咁樣係好危險㗎。於是游泳高手舉躍先生就俾阿高企喺佢嘅背脊上面，
然後游啊游，游啊游咁，將阿高送返去岸邊啦。返到岸邊之後，阿高就對舉躍先生講：多謝你呀，舉躍先生。阿高，太好啦！阿年，對唔住啊！佢哋兩個彈下彈下咁，抱埋一嚿啊！然後飯團就提議啦：嚟啦，一齊嚟曬太陽啦！粟米先生就話啦：哇哈哈哈，俾太陽曬到熱辣辣咁啊！吐司小姐就話啦：真係好舒服啊！青葱變成烤青葱，飯團變成烤飯團，豆腐變成烤豆腐。串燒細佬就話啦：嚟海邊真係好好玩啊！聽講喺大太陽底下嘅阿年同埋阿高都變成咗燶燶地又脹卜卜嘅烤年糕啦。阿高對阿年講：哇哈哈，你睇下你都曬出咗一副眼鏡嚟啦。最後阿高同埋阿年想返屋企啦。佢哋喺海灘嘅更衣室一邊沖涼一邊就話啦：不如我哋下次再嚟海邊玩啦。好啊！各位小朋友大朋友，年糕去海邊呢個故事講完啦。故事裏面嘅阿年同埋阿高係一對形影不離嘅好朋友，佢哋一齊去到海邊度玩，仲遇到好多有趣嘅事情添。唔知道大家鍾唔鍾意去海邊度玩呢？你哋有冇遇過啲有趣嘅事情啊？大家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㗎。今日嘅故事分享到呢度啦，希望大家能夠繼續支持我八爪魚講故事頻道，記得訂閱、俾 like、留言同埋分享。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